好，而家咧會拍咧112、113中間隔板咧係點樣開啟佢咁樣嘅？即係而家呢一個門板啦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而家就有請啦。我哋行埋一邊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去咗呢一個鎖匙窿，咁以下就會由Eva咧會去做解釋嘅。首先我哋要準備呢一個鎖匙啦，咁跟住我哋拎咗鎖匙咧就要對住呢個窿插入去，跟呢個指示轉，好啦，開完之後 keep 住唔喐噶啦，我哋就掹翻條鎖匙出嚟，跟住咧我哋就用我哋嘅手指去感覺呢個位置，你暫時影唔到，一陣間先補俾佢哋啦，就會感覺到有一個四方嘅窿仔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呢條鎖匙因應翻個四方窿仔，插翻條鎖匙入去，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啦。好，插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要，我哋唔好呢個方向，我哋呢個方向。使唔使停咗先？你停一停啊！翻返嚟。好，我哋翻嚟呢度先，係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揾隻手指去感應嗰個四方窿仔啦。係。咁我哋條鎖匙咧就可以支柄向上，跟住咧就瞄準嗰個四方窿仔。好，插咗入去就變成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將呢個柄拉落嚟，就變成咁樣啦。咁即係話隻門已經解咗鎖，咁我哋拉翻呢個出嚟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將呢度有門鉸嘅位置向前推一推少少，然之後咧喺中間位置將佢對接，就千祈唔好太大力一次過，如果唔係會同地下棘住。咁跟住我哋將佢推埋一邊啦。就係咁樣就開咗一邊㗎啦。咁頭先我哋用手指去感應咧，嗰個四方窿仔咧就係而家呢一個，而家呢個四方窿仔，因為條路太窄，所以睇唔到。OK， 我哋開埋另一邊，好似而家呢個咁啦，因為而家呢個比較容易，咁我哋望得到佢，咁所以咧，我哋條鎖匙咧就直接拍入去。好，跟住我哋推呢邊，咁跟住咧同頭先一樣。推前少少，跟住我哋喺中間細細力將佢夾埋。咁兩隻門已經開好晒㗎啦。